整成世人食過最好食嘅甜品。時間嘅關係咧，啱啱已經焗起咗個餅底啦。騎全世界最為食嘅馬。唉，真大鑊！好啦，食多一啖啦。行韓國最高嘅山。知咩叫強顏歡笑啊？真係咁樣，哇，好攰啊！住濟州最豪華嘅酒店。即係呢度至少可以有4至5個 Alpha 喺度浸都唔會太冰。韓國濟州自由行2023第2集馬上開始。Day 2一朝早咧就嚟到崖穴呢個地方啦。咁其實佢係一個海邊步道嚟嘅。頭先我哋揸車喺上面嗰個停車場泊咗之後咧，咁佢係大馬路啦，就沿住有條小路一路行向海邊。沿途咧全部都係咖啡店嚟㗎。咁其實呢一個地方咧又叫做咖啡一條街啦。咁就係濟州咧2大即係 cafe 最集中嘅地方之一。咁今日就係平日啦。如果係假期嘅話咧，其實呢度係會勁多人㗎。咁聽講咧就係話咧啲人會塞到咧就係連啲車想揸過嚟都唔得嘅。呢度嘅所有咖啡店咧都係依海而建，個 view 係好正嘅。每一間 cafe 咧都係望到海嘅。喺度一路嘆咖啡，仲可以一路嘆海景添。香港近年咧都興起一股即係文青風啦，咁啊越開越多即係文青 cafe 啦。嗱，雖然過往1年半載咧都有少少回落嘅跡象，但係都算係越嚟越流行嘅。但喺韓國呢邊咧，文青 cafe 除咗係一個即係消閒活動啊，一齊成班 friend 去飲杯咖啡打下卡之外咧，其實咖啡呢一個產品本身嗰個消耗量咧都相當大嘅喎。咁據了解咧，原來就係同韓國嘅打工仔咧返工嘅時間越嚟越長有關啊！因為咧，其實佢哋好多時候咧，如果係返啲 office 工嘅朋友咧，咁啊一般嚟講就可能朝9晚6咁樣樣啦。咁但係6點鐘咧，其實係收唔到工㗎，好多時都要 OT 咧做到好夜嘅。但係咧，佢哋又非常注重自己嘅社交生活喎，即係話咧 OT 完做到好夜咧，佢哋唔係直接返屋企瞓覺嘅，而係咧仲會約啲同事、約啲朋友咧，就係去食飯啊，然後聚會啊、飲下嘢啊咁樣樣。咁所以每日嗰個瞓覺嘅時間咧就好短㗎。咁日頭返工啊，梗係冇精神啦。咁所以咧，佢哋就每日咧都會飲好多咖啡嘅。咁韓國人咧自己有一個講法喎，就係話呢一個世代嘅年輕人咧，就係一手咖啡一手高麗參啊。高麗參當然就係用嚟補身啦，咖啡咧就係用嚟提神。咦，咁都幾啱今日嘅我喎。跟住咧，我哋就去行博物館。佢係一個沉浸式媒體藝術博物館，全韓國有3個分館，上年亦都喺香港開咗。濟州分館係由廢棄音響工廠改建而成，面積有成幾萬尺，門票17000ウォン，即係大約100蚊港紙。呢個博物館主要擺一啲咧數碼藝術，透過光同聲音帶俾入場人士一啲感官體驗。裡面就比較多人同埋伸手不見五指。Vlog 就未必可以將個感覺拍到出嚟，想知道咩係沉浸式媒體藝術，可能就要親身去一轉啦。參觀完博物館，我哋就去玩阿茂整餅，唔係阿 Kit 整餅先至真。呢間鋪頭佢本身係一間餐廳，同時亦係一個可以上堂學整嘢食嘅地方。出面仲有自家農場，部分食材可以即場採集，視乎你學邊一種菜式，一個人嘅學費大約係3萬幾won。呢一個位咧就係百里香啊！咁而家咧我準備要自己咧親手咁樣剪去攞啲最新鮮嘅食材啊！一個人咧就攞5棵仔。哇！呢個靚啊呢個！而家你要摘呢一個，咁咧每個人咧就摘2粒。喺出面摘完啲新鮮嘅食材咧，就攞翻入嚟餐廳呢邊即刻洗一洗佢先。我哋而家開始整一個咧就係濟州金蛋白酥全麥批。咁我前面咧呢度有個平板啦，咁佢已經有教程喺度噶啦。咁我陣間撳咗 play 之後咧，我跟住前面呢個平板做就得噶啦。我哋而家開始啦。第一個步驟咧就係攪勻咗前面個牛油先，跟住咧我哋將糖粉同埋蛋黃都擺埋落個碗裏面啦。咁我哋又攪勻佢啦。攪勻咗之後咧，我哋而家用手咧去搓一搓個麵團啦。
咁我哋將頭先個麵團咧擺去呢一個批底裏面啦。咁跟住咧將個麵團咧撳翻佢勻勻啦。好啦，啱啱咧切埋餅，咁而家就食得咯喎，搞咗咁耐，快啲啦！哇，等我睇下先，快啲啦咩料先？哇，搞咗個幾鐘嘅呢嚿嘢，快啲啦！好浮誇咁啊？點解覺得好似平時啲表情冇咁浮誇嘅喎？點啊點啊？點樣樣啊？你覺得有冇得形容多少少咧？如果一般其他師傅整咗呢個餅出嚟咧，咁我會覺得咧，心目中咧其實係有10分嘅，即係如果係整到咁樣樣，即係咁樣有10分啊？有10分嘅。咁但係咧，如果其他師傅問我佢整成點咧，咁我同我話9分啦，係啦，因為驚佢驕傲啊嘛，所以減1分。OK。咁但係如果係你嘅話咧，你問我幾多分咧？你問我幾分？幾多分啊？11分。點解咧？點解咧？係因為咧，我知道你個人咧不嬲都好太謙謙虛，虛係啦。咁我驚需要一啲驕傲，係啦，缺乏自信，所以咧我就俾多1分。咁所以今日呢個咧係11分。哇！幾分滿分啊？原來。我都試下先啦。啱啱就玩完亞貿整餅啦，咁整完梗係同司機啊、同導遊一齊食嗰個餅啦。咁啊食餅嘅時候就傾偈啦，傾下咧就傾咗一個全新嘅景點出嚟。咁嗰個新嘅景點係咩呢？答案就係司機屋企啊！哇，有冇搞錯啊 Alfred 你無啦啦做咩要去司機屋企啊？咁我話得去嘅，梗係有啲原因㗎啦。即刻帶大家去睇下啦。안녕하세요. 저는 제주도에 사는 양정진이라고 합니다. 啱啱就同司機大哥，亦即係呢一間店嘅老闆咧，就傾咗好耐偈啊！咁其實咧，阿司機大哥咧正職咧就唔係做司機嘅，咁其實咧佢就係自己創業咧就搞咗呢一間店。咁呢一間店其實係咩地方嚟咧？其實呢度咧係佢屋企嚟㗎，佢咧係下鋪上居，上面嗰層咧就係佢屋企啦。咁下低咧都分咗兩邊喎，大家而家見到嘅呢一邊咧其實就係店面啦，而佢隔離咧其實就係一個工場嚟㗎。咁其實咧，佢哋主要都唔係做呢邊廳面 cafe 嘅生意，主要咧就係工場，佢哋係做批發嘅。咁佢哋係做乜嘅咧？其實就係做一啲濃縮嘅果汁啊。其實嗰個產品咧，大家可以理解為韓國成日都會見到嘅，好似嗰啲柚子茶嗰啲咁樣樣咧，即係超市一罐，咁然後就再攞去溝水或者溝一啲梳打水，然後變成一杯飲料嘅嘢。咁原來咧，司機大哥咧就係喺大概疫情前咧，就係啱啱諗住做呢一樣嘢。咁佢為咗做呢一個創業咧，就係考咗好多唔同嘅牌嘅。咁後面都已經有一堆咁樣嘅 cert 啦嚇。咁但係佢考完嗰堆 cert 之後咧，咁啱就遇上疫情，所以佢呢一個工場咧就係一路都即係卡咗喺度做唔到啊。咁啱啱咧就係年零前咧先正式開始嘅。咁都好開心，有時即係去旅行啊，出去做嘢咧就係咁樣樣咯。好突發嘅情況之下，可能會識到一啲新嘅朋友，了解咗一啲咧好有意義、好勵志嘅故事。咁喺度咧都希望佢嘅生意越做越好啦。飲完嘢傾完偈，我哋就早早地去食個晚飯，因為呢間餐廳係要5、6點去食飯先至可以感受到佢嘅優點，就係佢個 view 啊。呢間餐廳出晒名係食青魚。講到青魚，韓國就係其中一個傳統上會食用青魚嘅國家，但相對於普通打工仔嘅收入，青魚價格都唔算平，所以佢哋都唔係成日都會食㗎。佢哋煮青魚嘅方法最常見呢就係呢一種韓式辣醬燉青魚，最主要嘅元素就係韓式辣椒醬同埋韓式辣椒粉，呢兩個係主角，其他調味料同食材都唔係必須。同一款紅紅地色嘅湯底，亦可以用嚟整其他海鮮。有啲餐廳，例如今日呢一間，就會加埋大量泡菜，可以稱為係泡菜燉青魚。有啲餐廳就唔加。我個人就覺得呢一種做法呢，魚肉會比較容易煮得太老，咁樣將青魚斬件，亦比較難攆骨。我就中意將青魚原條攞嚟烤，魚皮烤完脆脆地。魚肉生熟啱啱好，有一種獨有嘅柔嫩感。烤完之後會激發出青魚濃郁嘅鮮香。最重要係咁樣食就可以更加容易喺擺落口之前呢已經飛走咗魚鰭嘅骨，啖啖肉啊！
但無論你中意邊一種煮法，嚟呢度食飯最正嘅一定係個海景，一邊食一邊睇日落，食乜都加晒分啦。第3日，我哋去行全韓國最高嘅山漢拿山。又到咗我最期待嘅環節，就係行山啦。咁我最期待呢，就唔係因為我好中意行，或者呢我好勁嚇，行得好叻咁樣，而係呢因為呢我平時就好少行，所以呢就最期待呢一個環節嘅。咁其實行所有山都一樣噶啦，就會有幾個唔同嘅登山路線嘅。咁唔同登山路線嗰個難度當然就唔一樣啦。咁我哋今日會行嘅呢一條路線呢，就叫做靈室路線。靈室路線呢，算係比較入門少少啦。咁啊，聽聞都唔會太難行嘅。行呢一個漢拿山呢，佢就唔係所有路線呢都喺同一個起點，因為有啲山比較係咁樣樣嘅，即係大家都喺同一個入口啦，同一個位開始，然後就係行下先開始有分即係幾條路俾你揀咁樣樣。咁漢拿山嘅幾個唔同嘅路線嘅起點呢，就唔係完全集中晒喺同一個地方嘅。咁其實呢，我哋係揸到呢大概係海拔1300米左右，咁然後先至係我哋嘅起點。咁頭先我哋揸車過嚟嘅途中呢，其實都有經過另外一啲起點嘅。啱啱呢，就見到一個寫住1300米嘅牌啦。咁其實靈室呢，就一開始嗰位呢，其實1200幾米。咁我哋而家開始咗一陣呢，就真係去到1300米啦。其實呢段路都唔係太難行嘅，有少少好似一路係行樓梯咁樣樣啦。嗱，啲地咧影下俾大家睇，即係有啲咁嘅石塊啦。咁嗱，呢啲路直情鋪晒噶啦，所以好好行。行下行下，沿路咧都有好多呢啲咁樣樣嘅牌噶喎，唔俾紮營，唔俾煮嘢食。咁然後呢個位裏面咧就唔俾入嘅，因為咧係一個飲用水嘅水源嚟嘅。跟住呢度咧就話俾大家知咧，其實呢一個路徑咧都係會有紅葉睇嘅。咁而家係10月中啊嘛，嗱，其實咧已經係有少少噶啦，未係完全轉晒，但係成個山嘅顏色咧唔係話完全一片翠綠咁樣樣嘅。開始有啲葉係黃啊，有少少紅啊咁樣樣。頭先我哋揸車嚟到喺出面嗰個停車場呢，其實都泊到好滿噶啦，都好多車，所以今日嘅登山嘅朋友都唔少噶。講下呢，又有幾個月冇行過山啦。對上一次行呢，就係喺日本仙台，就係行呢一個山寺。咁咧話時話咧，山寺條片仲未剪啊，未剪未出街，唉，咁咧我而家咧即係今次去完呢一個韓國咧，返香港咧，真係要嘭聲剪埋個仙台。喂，話時話啱啱已經講咗好耐嘢啦，係咪先？行咗好耐啦，咁而家咧原來先9點幾喎，平時我都未轉扁，哇！今日真係好勁。即係睇開我嘅觀眾就知咧，我係生活作息時間咧係比較唔一樣嘅，非一般，係比較夜瞓，然後比較夜起身，好多時都係夜晚會工作嘅，咁所以朝頭早就冇咁早起身嘅。咁呢個習慣都幾十年㗎啦。咁所以咧，哇！今日勁啊嚇，神吉咁早就嚟行山。加油啊！覺得自己好健康，突然之間，哇，係舒服嘅。今日溫度都幾好啊，即係16、17度咁樣樣。簡單着件 soft shell 就啱啱好。睇天氣報告咧，話聽日可能係會落雨嘅，所以咁啱我哋揀今日嚟呢，即係原定就已經係今日嚟呢，就啱啱好。暫時嚟講咧，呢條路呢都係好單向嘅。即係你沿住佢嗰啲嚟鋪好晒獨木橋咁樣樣，咁啊有啲樓梯級咁樣樣，就一條路，就唔係話需要太擔心驚自己唔識路啊咁樣樣嘅。嗱，去到呢啲比較斜嘅樓梯位呢，樓梯兩邊呢仲有啲咁樣嘅繩嘅，佢就係知道呢段路有啲即係稍為有啲難度咯。
係啦，斜啲啦。你見啲級都深啲嘅。嗱，俾大家睇下啦，啱啱就係咁樣行上嚟。咁呢一段路呢係比較斜嘅。我而家背脊呢一個位呢，就係呢條路徑嘅其中一個景點啦，一個好重要嘅景點啊，就係靈膝奇岩啊。行咗而家呢，一半都冇㗎吓，少半嘅啫。咁呢，最後悔嘅一件事呢，就係冇呢個登山杖。沿路呢都見到好多即係韓國人會嚟行呢一個山呢，其實都係有用登山杖。咁佢呢啲路呢，雖然係有鋪咗啦，但係其實佢好大級好斜，咁啊冇嘢借力呢，就行得比較攰啦。即係講緊對於好似我呢啲咁樣嘅運動健將嚟講啊，即係你喺呢啲級其實好深嘅，好大級嘅佢。係呢啲好啲咯。嗱，呢啲咁樣細細級，就正常行樓梯啊嘛。咁同埋咧，呢一個山咧有一個特色嘅就係咧冇乜位休息，即係咧有時有啲登山嘅路徑咧係會有一啲平台位嘅，咁然後就俾你每行一段坐一坐咁樣樣啦。特別係啲即係入門嘅路線。咁呢一個咧以入門路線嚟講咧，就係咁行嘅。靈膝奇岩咧係漢拿山呢一個好有代表性嘅地點啦，咁亦都係咧即係所謂嘅瀛洲十景嘅其中一景啊。一年四季都有唔同嘅景色啦，嗱，春天啊睇花啦，夏天啊睇綠葉啦，秋天咧就可以睇到紅葉啦，冬天咧仲有雪景添嘅喎，咁啊四季景色都完全唔一樣嘅。啱啱拍完阿 Kit 健步如飛咧，就見到側跟有個牌。原來而家呢個位呢，就係1500米，咁呢，我哋大概1300米開始啊嘛，咁個終點係1700，咁呢，理論上數字上呢，就行咗一半啦，唔知係咪真嘅呢？因為有時行山唔係咁計噶嘛，佢上上落落咁樣噶嘛。知咩叫強顏歡笑啊？就係咁樣，哇，好攰啊！嗱，頭先我哋喺下低咁樣一路行上嚟啦，沿住呢條樓梯轉上去，咁咧一路行，可能係行到去嗰度喎，我都唔知係咪。今次我哋嚟濟州呢，就係韓國政府邀請我哋過嚟㗎啦。咁其實成個行程呢，都係佢哋預先編排好晒嘅。今日我哋嚟行漢拿山呢，行呢一個靈膝嘅路徑呢。咁我哋其實呢，就係由大概9點鐘開始行，咁而家呢，就係10點半。咁我啱啱呢，就嚟到一個咁樣樣嘅平台位啦，咁啊即係有少少地方可以俾大家稍為坐一坐、飲啖水啊、休息一下咁樣樣嘅。咁其實呢，因為我哋今日呢，就係後面已經排咗一個行程嘅，我哋下晝都係好緊密啦。咁啊有餐廳要拍啦，然後拍完餐廳跟住就有下一個景點咁樣樣。咁所以呢，計翻時間呢，其實我哋而家就係焗住要落山嘅，因為我哋如果而家落山嘅話呢，落到山差唔多就係12點，咁然後跟住就仲要揸車去餐廳，然後跟住就有下一個景點咁樣樣。咁所以呢，我今日呢，就好可惜地呢，就冇辦法行晒成個路徑嘅。咁就大概只能夠行到呢度。咁頭先都同導遊傾過，佢就話時間差唔多啦。即係如果我哋要跟翻即係預先安排嘅行程呢，咁其實而家就要落山啦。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覺得今日呢度哇風景好靚嘅，嗱炒個360俾大家睇啦。呢邊背咗光啊，咁嗱咁樣。咁如果覺得呢個風景靚嘅，想嚟行嘅呢，可以預翻長少少時間。咁希望我都嚟緊有機會會再嚟多呢度一次。咁我下次嚟呢，可能就可以行第二條路徑，咁然後就行到去一個再高啲嘅位。好啦，我哋訪問下呢位山友先，點啊？我覺得都唔算係十分之勁攰嘅，但係呢，佢就係每一個休息區呢係隔得比較長咯。咁但係我都覺得好靚，因為呢，佢呢一個頭先個奇岩嗰個又好靚啦，咁然後有少少楓葉咁樣，所以都好可惜都行唔晒。即係時間安排上面即係冇預我哋行晒，呢個係本身。咁好啦，咁我哋而家就落山啦。準備去下一個 location。而家去食飯㗎啦，不過都好耐，因為要落翻去都要行個幾鐘頭。
今條片就去到呢度啦。如果想知道我落山去咗食啲乜啊，之後嗰2日又去咗邊度玩，同埋想睇我騎馬嘅英姿，咁就要訂閱我哋 channel。下條片見，拜拜。